Hello，大家好，我係 Evan。嗱，又開始我哋今日新一集嘅心之療愈 Podcast 版啦。嗱，咁每一次咧，我都會同大家去傾下一啲兩性關係啊，或者身心靈嘅話題啊，咁樣嘅。咁今日咧，要想同大家討論下嘅一個事件，就係關於呢個近呢幾個月咧都傳得非常之熱嘅，咁就係一個日本地震嘅預言啦。咁可能大家有留意 YouTube 啊或者新聞嘅呢，其實都可能睇過無數咁多個唔同嘅版本，唔同嘅專家、唔同人去講過呢一件事㗎啦。咁點解今日幾個月後先至又要攞翻出嚟講呢？咁原因就係因為啦，可能大家上個星期唔知有冇留意啦，呢個日本呢又真係錄到喺長野縣啦，就有好多連續嘅地震啦喺一晚之內。咁呢一啲事件呢，相信又會再牽動大家對呢個原本已經可能輕輕丟淡咗一啲嘅話題呢，咁又攞翻出嚟去講嘅。咁如果有一啲嘅聽眾啦，可能你哋未完全了解呢件事係咩嘅呢？咁我都好快咁講一講呢一個所謂大地震預言嘅一個由來啊，係乜嘢呢？咁就係一個關於1999年出版嘅一本漫畫啦。呢本漫畫就叫做《我所看見的未來》。咁嗰個作者呢，而家已經係一個阿婆嚟㗎啦，咁樣。咁點解當年呢一本冇人識嘅漫畫就突然間會俾人炒翻出嚟呢？原因就係因為咧，呢一本漫畫基本就係記錄咗作者咧咁多年裏邊發嗰啲夢啊。咁佢自己聲稱就係一啲有預言嘅夢啦。咁然後裏邊嘅一啲嘅情景咧，其實就係大家睇翻之後咧，就發覺哇，全部都逐一應驗喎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將呢一本基本上係本身唔受歡迎啦，亦都冇人識嘅一本漫畫書咧，突然間就炒到好熱啦，而佢裏邊會有一啲比較大家成日攞出嚟講嘅應驗咗嘅預言會係咩呢？咁我都簡單講少少啦。咁最出名嗰個就係佢預測到喺2011年3月日本會有一個大災難嘅。咁喺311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啦，就係有一個日本嘅大地震啦。咁除咗呢一件事之外呢，仲會有其他，就係例如係佢有預言過係1991年啦，呢個 Queen 嘅主音呢係會死亡嘅。另外呢，亦都有呢個97年啦，戴安娜王妃亦都係有意外身亡啦。咁呢啲亦都係應驗咗嘅。咁所以呢，大家就將呢本書呢突然間就奉若神明啦。而呢個作者呢，亦都喺2021年呢再出版咗一個完全版。將佢其餘有一啲未記錄喺裏邊嘅一啲嘅夢境呢，亦都將佢擺埋落去嘅。而今次呢一個日本嘅未來嘅地震預言呢，咁就係收錄喺佢呢一個2021年出版新嘅一版嘅我所看見的未來裏邊啦。咁而佢個預言基本就係話呢，日本呢會喺呢個25年嘅7月，會出現一個大災難嘅一個預言啦，而大家當然因為睇咗佢99年嗰一版啦，咁所以而家再睇翻佢呢個預言嘅時候呢，喂，原來已經差唔多嚟㗎啦喎，咁所以大家就好有興趣去繼續去傳啦，亦都某程度上大家沉浸咗喺嗰種末日嘅氣氛裏邊咁樣樣啦。嗱，咁點解呢一個預言好似今次係真係講到特別逼真、特別似層層嘅呢？咁原因除咗係因為嗰個作者有幾個預言已經係中咗之外呢，咁亦都係因為有一個官方嘅報告啦，咁就話呢，日本嘅南部未來30年呢係會有80% 嘅機會呢係發生有8至9級嘅地震。咁呢一個呢，似乎個時序去睇呢，就同作者嘅預言呢亦都係好吻合嘅。咁所以大家就會將呢件事又提升到去一個更加可信嘅一個嘅級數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呢就係大致上件事嘅背景啦。咁點解我會想攞出嚟傾下呢？Alpha，你唔係講兩性關係或者講身心靈嗰啲嘢嘅咩？咁呢單嘢又關咩事呢？咁樣，咁或者我自己講下我自己個立場先啦，喺呢件事上邊。咁其實由細到大呢，我自己記憶啦，都會久唔久就會有一啲嘅災難預言啊，或者係戰爭，或者係甚至係世界末日嘅預言，咁久唔久就會走出嚟㗎啦。咁最勁嘅嗰一次，最深刻嘅嗰一次，我諗應該大家都會記得，就係2012年話呢個瑪雅人所預測就係個世界末日啦嚇。咁但係當然啦，喺咁多次呢啲嘅預測裏邊呢，其實我自己嘅記憶啦，就好似真係冇乜邊次係成真嘅，尤其是當然世界末日嗰啲就梗係冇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呢，呢一啲預言每一次出嚟嘅時候呢，
都總係可以好大幅度、好大程度咁掀起大家嘅一啲關注同埋談論啦，甚至會有部分人呢係真係會信，好似頭先講2012年嘅嗰次，係真係會有啲人去準備定一啲末日嘅一啲逃生包啊，或者去喺地底起間屋啊，然後就去逃避嗰個災難啊咁樣嘅。咁我想講嘅係咩呢？就係雖然呢啲呢，其實都大家都明㗎啦，佢冇辦法有一個好確實嘅具體嘅證據咧，去證明佢係真嘅。但係我哋人咧，基本上已經係聽到呢啲預言嘅時候咧，已經係俾佢影響咗㗎啦。我諗大家都可以大概分為3個反應啦。咁當我哋聽到呢一啲災難預言嘅時候，咁有一啲人就可能佢完全都唔信啦。但係完全唔信，會唔會就完全冇影響呢？咁我諗，如果你係完全唔信呢啲災難嘅預言嘅呢，可能你聽到嘅時候呢，聽得多，你都會覺得煩，你都會覺得嗰種氣氛係會影響到，即使係啲唔信嘅人都會覺得有啲唔舒服，而自己個潛意識呢，亦都會可能聽得多呢啲負面新聞呢。其實唔多唔少，就算你個理性知道基本係唔會發生都好啦，你個感覺呢，可能都會俾佢影響咗，感染咗呢一啲負能量嘅。而另一種相信應該係最多嘅人嘅範圍啦，就係大家半信半疑啦，50-50啦，又好似講得頭頭是道喎，但係又好似冇一個好確實嘅具體嘅證據喎。咁但係半信半疑嘅，咁相信就係會影響到你嘅心情啦，可能係令到你會有啲焦慮嘅感覺啊，或者係原本你個人已經唔係好開心㗎啦，即係原本你個人都苦苦地㗎啦，咁再加埋呢啲事情嘅話呢，就為自己再添一啲冇必要嘅心理負擔咁樣啦。而最後一款啦，咁我諗大家都唔知會唔會有識過呢啲人啦。呢啲相信係比較叫做極端少少嘅，就係佢真係會完全相信嘅。咁如果完全相信嘅，咁好簡單啦。我諗唔係淨係對佢嘅心情啦，甚至對佢人生、對佢嘅生活都會有一啲好明顯嘅影響。嗱，正因為就係頭先講嘅呢一啲對大家會造成嘅影響啦，咁所以我就係想攞呢一個話題出嚟，試下同大家去討論下嘅。嗱，咁先唔去評論呢一類預言嗰個可信度先啦。但係其實好多對呢一類事件嘅一啲嘅報導啊，或者所謂一個叫做主流嘅論述啦，即係可能係各大嘅一啲嘅 YouTuber 啊，或者係媒體啊，佢哋去報呢件事嘅時候呢，其實本身都係用一個相對中立嘅一個角度去報嘅，即係將啲所謂一啲嘅證據攞出嚟，咁然後就等你自己去分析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去細心留意下嘅呢，其實裏邊都會有一啲嘅傾向性嘅。雖然我唔能夠直接話呢件事係100%係真，但係都好似有一種取向，就係話緊俾大家知，其實喂佢發生嘅機會係唔細嘅喎，咁樣樣，所以令到大家咧亦都會叫做跟咗嗰個方向去思考啦，或者去理解呢件事啦。咁但係其實在我自己角度咧，我就會覺得個主流啦，無論係頭先講嘅一啲嘅報道又好，或者大家普遍民間去諗呢件事嘅嗰個方向都好啦，咁我會覺得呢，其實本身裏邊就係有唔少嘅一啲邏輯漏洞喺裏面嘅，而呢個呢，亦都係想今日同大家去試下去討論下我嘅一啲自己嘅睇法啦。咁等大家去未來再有呢件事呢一類事件發生嘅時候，咁我哋都可以多咗一個新嘅角度呢，試下用唔同嘅企位去分析下同一件事。可能咧會幫到大家去舒緩一啲內心嘅負面嘅感覺啊，又或者係俾你會發現到更加多嘅一啲嘅事實都唔出奇。咁而有幾多呢啲嘅邏輯漏洞存在呢？咁我試下我自己見到嘅，我試下逐個講下啦。咁第一個就係呢，我會覺得就係好多時大家去睇呢一類預言，佢係咪真嘅時候，一定係有一個說法，然後呢就會喺個世界度呢，去揾翻你講嘅嘢係咪可以 match 到個世界發生嘅嘢咁樣呢？咁呢個亦都好正常啦，即係我講一樣嘢，我嘅睇法係咁嘅，我覺得未來會係咁嘅。咁啲人去評估我講嘅嘢可唔可信嘅時候呢，咁一定係喺個世界度睇翻一啲事實，發生咗個事實嚟到去做一個對比咁樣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呢，我會覺得大家都會傾向就係有一種叫對號入座嘅一個現象啦。意思係咩呢？就係其實呢一類型嘅事件呢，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同樣嘅感覺啦。在我自己身處
我四圍身邊嘅人啦，喺咁多年嚟對於呢一類嘅一啲末日嘅預言啊，或者災難嘅預言呢，其實我會覺得係大家聽到嘅時候呢，雖然都會擔心，雖然都會驚，但係呢，亦都有好一部分人呢，你會明顯感覺到呢，佢哋係覺得興奮，佢哋會因為呢一類嘅預言呢，會有一種相對覺得好似好想攞出嚟去傾喎，好似有啲事發生，大家會好開心，哇正喎，我又有嘢可以講啦嘅嗰種咁嘅心態。我唔會話100% 嘅，咁但係你會見得到係有呢一樣嘢嘅存在咯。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呢個對號入座嗰樣嘢係點樣嚟呢？在我自己嘅睇法就係，當你願意去相信嗰件事嘅時候，然後你帶住呢個心態喺最初嘅時候，咁你去再睇個世界嘅時候呢，其實你已經有個有色眼鏡啦，你已經係喺個世界裏邊揾嘅一啲所謂證據呢，其實你係揾一啲能夠去證明你相信嘅呢一個說法，或者你想去相信嘅呢個說法嘅一啲所謂證據，然後你就淨係攞晒嗰啲證據就擺落去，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一啲對號入座嘅一個原理啦。就好似之前講過，就係12年嗰個瑪雅人嘅世界末日嘅預言啦。咁我亦都上網揾過一啲文章啊，even 到今日都揾到唔少嘅。其實亦都有好多有研究瑪雅人嘅歷史嘅一啲嘅專家啦，甚至乎係有一啲現存嘅瑪雅人呢，其實呢都曾經企出嚟講過呢，其實嗰個主流嘅12年嗰個世界末日論呢，其實基本上係冇一個好具體嘅證據呢，係證明瑪雅人真係咁講嘅。咁如果大家要留意呢一件事嘅話呢，其實我諗就係你哋都會知道，或者你都會聽過啦。但係點解你會發覺回想翻當日，其實相信嘅人啦，似乎都係好大部分嘅。如果係咁嘅話，呢一個就係我頭先所講，你想去或者你願意去相信嗰件事，你有咗呢個心態之後呢，其實你再去睇翻個世界呢，你就會戴咗個有色眼鏡，你會去過濾咗一啲同呢一件事同呢一個你相信嘅諗法對抗嘅一啲證據，你就會將佢去過濾咗，你淨係會收入你個腦裏邊收入一啲可以 support 到呢一個你認為啱嘅諗法嘅一個過程啦。咁呢一個就係我想講嘅一個好大嘅其中一個邏輯漏洞啦。咁如果係咁嘅話，自然就係對成件事嗰個去評估呢一個預言啱唔啱嘅時候，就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偏差出現咗，係唔出奇嘅。咁我諗呢個合理，大家都亦都明白啦。就算係最近呢一個漫畫裏邊，其實我自己都會有細心去睇過啦。咁其實所謂佢中咗嘅嗰啲預言呢，好似話佢預測到呢個皇后樂隊啦個主音離世嗰樣嘢呢，其實佢喺個夢裏邊呢，基本上係冇一個好直接嘅一個證據係夢到嗰個人係喺夢裏邊死咗，甚至乎連一啲間接嘅暗示呢，其實都係有少少牽強嘅。即係如果你用翻一個對號入座嘅過程去解讀佢個夢嘅，咁嗰啲就係一啲暗示咯。但係如果你用翻一個褪後一步，用翻一個平常心去睇咧，其實佢裏邊嘅一啲情景咧，根本冇一個明顯嘅指向性咧，係講緊死亡嗰樣嘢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你可以上網去 search 下，咁你去 wiki 都已經有噶啦。而關於戴安娜死嗰個實現嘅預言咧，就更加唔係好站得住腳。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只不過係喺夢裏邊發到一個係叫做佢喺夢裏邊知道嗰個係戴安娜嘅一個年老嘅女人嘅聲音，然後喺個畫面度咧就見到戴安娜嘅呢一個英文名，咁就係咁嘅啫，係冇其他嘢，冇其他事發生，係話到俾嗰個作者知，其實呢個夢係預言啊，戴安娜係會死亡嘅。佢亦都自己承認嘅就係話，可能係後期啲讀者咧自己將佢向住嗰個方向解讀，然後傾向就覺得你發到阿戴安娜之後，佢5年後死咗，咁就所以你呢一個預言就成真啦。咁其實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活生生我頭先所講對號入座嘅一個例子嚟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呢，大家都可以試下去用呢個角度去諗下啦。咁其實我哋去睇呢一類預言嘅時候，其實係咪都有呢一個我因為覺得我願意相信呢一個預言，
然後我去睇呢個世界嘅時候呢，就合理化咗件事咁嘅樣。咁而第二個呢，我自己覺得好常出現嘅一個邏輯漏洞就係咩呢？就係大家呢，其實可能係只係睇得到呢個世界可見嘅部分，而其他見唔到或者冇咁起眼嘅一啲嘅事實呢，其實我哋係睇唔到嘅。嗱，咁樣講得可能有啲虛啊，咁我試下具體啲咁樣去解釋，就係話其實咧呢個世界上邊咧有成千上萬個所謂嘅預言家，又或者調翻轉，大家如果可能有去睇相啊、睇風水啊，其實都千千萬萬個呢啲咁樣嘅風水佬啊、睇相佬啊咁樣嘅。咁佢哋其實每一個咧都會有一啲自己嘅睇法。咁即係話，如果我當啦呢個世界可能有100萬個呢啲咁樣嘅預言家，咁佢哋每個人都會講一啲預測噶嘛，對世界嘅所有嘢都會講呢啲預測噶嘛。咁其實總會有一啲人係講中嘅，就算佢亂噏都好，佢都實會有一個中。點解？因為你有成過百萬個呢啲嘅預言，咁100萬個預言裏邊點會冇1、2個中啊？其實應該唔止1、2個中添啦，可能係有幾千個。或者甚至乎係過萬個係講中嘅，咁而嗰個邏輯漏洞嗰個位呢，就係我哋會喺呢啲千千萬萬嘅預言家裏邊，我哋就會抽到有一個中嘅，然後我哋會用一個 spotlight， 用一個放大鏡去將佢放大出嚟，煲大咗，然後我哋就會覺得佢哇好勁啊！呢個預言家好準啊咁樣樣，就好似今次呢一個漫畫家嘅例子。其實都可以係進入咗呢一種邏輯漏洞裏邊嘅。當然啦，大家有可能會講就係話，喂，但係唔係喎 Alpha，今次呢個佢唔係淨係中一個預言喎，佢中好多個嘅喎。咁我諗大家都有買過六合彩啦，係咪？咁六合彩一期開6個 number， 你要中晒嗰6個 number 係咪好難先？我諗大家如果有讀過數學嘅就都會知道嗰個機率係唔知幾百萬分之一嗰啲咁啦。但係如果調翻轉諗呢，其實六合彩係好少有一期係完全冇人中嘅，都有嘅，久唔久係冇人中嘅。但係佢中頭獎嘅期數係多過你完全冇人中頭獎嘅期數，起碼我哋會成日聽到有人中頭獎先啦，係咪？咁如果係咁嘅話，意思就係咩呢？喂，就算你6個 number 中晒咁難中都好啦，其實你六合彩都係亂買嘅啫嘛，係咪？都會有人中嘅。咁呢一個就係我想講一個比喻，就係其實如果呢個世界有千千萬個呢啲咁嘅預言家，咁唔會淨係寫一個預言嘅，可能寫好多個。咁然後突然間有一日有一個人發現咗，喂，原來呢個預言家嘅呢一本漫畫，佢有好多個預言都中咗個噃。但係問題就係佢冇去睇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千千萬萬唔中嘅一啲嘅預言家。咁呢一個就係我想講嗰樣嘢，大家可能係冇將一啲我哋冇見到嘅一啲嘅情況，或者一啲唔係咁起眼嘅事實，將佢計埋落去條數度。咁呢一個呢，當然我唔會話就代表到今次呢個例子就完全因為呢一個原因而推翻，唔係，而係俾大家多一個角度去諗下，會唔會我哋聽到呢啲事件嘅時候，其實可能佢都係跌入咗呢啲咁樣嘅漏洞裏邊呢？咁而最後一個就係咩呢？最後一個我會覺得就係大家會太過 focus 喺個結果裏邊，即係可能喂好準喎，佢咁樣講就真係發生咗。講 A 又中 B 又中 C 又中，但係問題就係咧，就算佢結果係準都好啦，我哋好多時都忽略咗咧，佢背後嗰個方法，佢點樣去得出呢個結論出嚟嘅嗰個方法。因為好多時好似頭先上一點咁樣講，其實我哋揾100個人亂噏一啲預言，總會100個人裏邊冇人寫5個，冇人寫10個，總會有啲中，係咪？咁但係問題就係會唔會就係因為嗰幾個人中咗，我哋就當佢真係預言家，奉若神明咁樣樣，然後佢以後講乜我哋都信。我諗大家可以諗一諗呢個 point， 應該就唔係嘅，係咪？因為如果用頭先個說法，我哋只不過係揾一堆普通人，然後每人寫5個預言，亂咁寫嘅，但係總會有啲中嘅。咁但係當中咗之後，我哋係知道佢本身係普通人嚟噶嘛，咁佢係亂寫噶嘛，咁所以呢樣嘢就係話背後嗰個計出呢一個結果出嚟嘅嗰個方法呢，其實大家通常都係忽略咗。咁好似今次呢一個漫畫家咁啦，其實佢呢一啲預言嘅來源其實係咩呢？基本上都係佢嘅夢境啦。當然啦，呢個世界係咩都有嘅，我哋冇辦法去完全排除有啲人佢真係有一啲所謂嘅預言夢嘅能力。其實係我哋冇辦法完全去排除呢啲嘢嘅，係咪？即係等於你話呢個世界係有鬼嘅，
咁好多人唔信㗎。但係問題就係，就算你唔信都好啦，你係冇辦法100%去排除呢樣嘢嘅。咁就係呢個原理啦。咁但係喺一個正常情況下啦，咁我哋會唔會因為一啲嘅夢境裏邊一啲嘅預言，然後就真係好100% 當佢係真，然後去改變我哋嘅人生，改變我哋嘅生活，去遷就就係因為嗰個夢境呢？咁當然呢個係個人選擇啦。但係我想講嘅嘢係頭先嗰個 point，我哋係知道佢中咗一啲嘅預測都好啦，但係我哋唔建議係淨係睇嗰個結果佢中定唔中，而亦都要去睇翻佢背後計算呢一個結果出嚟嘅嗰個方法係咪合理呢？又或者係咪可以去覺得可以去信賴或者依賴呢一個方法，以後佢用呢個方法計出嚟嘅結果就係可以信呢？咁呢個就係最後一個我會覺得嘅一個邏輯漏洞，大家可能係忽略咗嘅。嗱，講完呢3點啦，其實我再重申一次啦，我講呢3點咧，其實唔係要嚟完全去一定要推翻晒大家最近所聽到嘅所有預言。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其實根本上冇得100% 去證實之餘，你亦都冇得100% 去否定。咁所以我唔打算喺呢一集裏邊咧去拗一啲乜嘢，只不過就係因為就住大家可能會聽到多呢啲預言嘅時候咧，唔多唔少個內心咧可能都會有一啲嘅負情緒啊、負能量啊，會影響咗。咁我會可以試下，如果聽緊嘅咁多位裏邊可能會有一啲人覺得好煩啦，又或者甚至乎已經內心嘅情緒都困擾咗一啲時間啦。咁我試下可以俾下呢一啲嘅新嘅角度，呢一啲大家經常都忽略咗嘅一啲邏輯漏洞。如果大家多咗一啲咁嘅工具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可能會幫到你舒緩一啲內心嘅唔舒服。其實呢個就係我今集想講嘅目的。嗱，咁最後啦，可能我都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做呢集之前呢，都會有做嗰啲 research 啦。咁裏邊我自己一啲嘅睇法啦。咁話說我睇咗其中一條片呢，就係講有一個香港都幾出名嘅一個主持人啦。咁就飛咗過去國外，咁就訪問一個當地嘅一個預言家。咁當然都會有提到今次呢一個日本大地震嘅呢一個預言啦。咁一直睇，咁個內容基本都係幾認真，亦都幾凝重啦。咁但係去到最尾嘅時候呢，突然間呢個通又好似變咗嘅喎，咁就會變咗咩呢？就係去到佢哋介紹咗間餐廳，裏邊啲嘢食啊點樣好食啊，然後又有幾咁抵啊咁樣嘅。咁突然間呢就咁樣去作結咗啦。睇完條片之後呢，我自己突然間有個諗法就係其實會唔會呢一個角度，呢一種心態去面對呢一啲久唔久就會出現嘅預言，其實就係一個最好嘅心態啦。意思就係咩呢？其實成條片佢去到最尾，基本上就係一個旅遊節目。會唔會其實就係大家真係當一個娛樂性質，當一個聽古仔嘅一種心態去面對呢啲總會久唔久就出現嘅預言？可能對我哋嚟講，會係一個比較適合嘅一個處理方法呢。咁當然啦，每個人有唔同嘅自己嘅諗法，每個人都有自己唔同對唔同事件嘅分析。咁呢一度我亦都冇一個好強烈嘅建議去要大家去向邊一個方向諗嘅。只不過今集都係叫做問一啲問題啦，俾翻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角度，大家去思考下，然後揾一個你自己認為適合自己嘅一個方向去面對呢一啲嘅事情。咁今日呢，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聽完之後覺得都有啲啟發性喎，或者都幾中意喎，咁都麻煩大家可以幫手俾下 like 啊，或者 subscribe 啊，或者係介紹下俾啲朋友啦。如果之後想繼續聽我嘅其他嘅內容嘅，咁就記住留意我個 channel 啦。咁今日我哋就講住咁多先，下次再傾啦，拜拜。